麻煩時哥你幫我試下部車啊嚇。哦，得咩問題啊姐？我唔知啊，你試下先啦。反正而家部車你開住。哦，得我先。阿池哥你啲技術都幾好啊。哦，係咪？路口啊收油啊池哥，得閒啲外賣仔出嚟點算啊？唉，唔好剎咁急先得噶，收油就得啦。有得唔係好急啫。啲剎車皮都磨到蝕晒，真係啊！唉，你開咁邊嗰邊做咩？壓住嗰邊條線，過翻嚟呢邊得保險噶，俾人追尾得我全責噶喎，要出個事故。睇前面啊！啊，部釣魚車突個頭出嚟啊！嗱，你喺啲冚家鏟逆行啊呢啲，唉，慢啲啊，唔使急啊，過呢啲位啊。得啦。啱啱出嚟見你仲啲技術都仲幾好嘅，你真係啊！睇住前面狗啊嗱，唉，爭啲撞柒死佢真係，得保險槓都要換啦我話。係咪超佢啦？係啊，超佢啦！唉，快啲啊！唉，超柒呢部車佢啦！唉，邊度咧？過去嗱，注意安全啊嘛！唉，咁開車嘅真係啊，順利噶嘛，咁樣開車。轉個彎睇下試下呢部車個個懸掛有冇問題？彎前收油，彎中掉油，彎後加油啊！啱個個彎仲要揼油嘅，你真係啊！唉，紅燈喺前面，唔好揼油啦，唔好剎咁急先得㗎。都話個剎車皮要換㗎嘛，轉啦！唉，睇啊！唉，靚女嚟噶，撞親佢啊！你係乜唔知你讓定我讓啊？唉，嗱條路冇咩車，你試下部車大腳少少啊，大腳油揼過去啊，試下部車咩問題？係咪聽到有啲咣咣聲啊？哦係啊，啱過沙獎過，唔好意思啊，聽唔到你咁乜大啫。唉，依家你話異響啊？係啊，喂，唔好揼大腳油先得㗎。你又叫開快啲。唉，你快啲都唔係要地板油啊嘛。唉，麻啊呢樣嘢就，咁你咁乜成？一腳起油啊，真係啊！入彎會慢啲先得㗎，收啲油先得㗎。一人你就開翻啦，屌！咁我信得你過咯，俾你開嘛，俾你試啊嘛。如果你俾我開嘅話，咁我做乜要俾你試啊？俾部車你試咁啊，睇下邊度話要你檢查，要你整啊嘛，仲俾我開喎，咁知我整車定你整車嘅真係，池哥。睇住啊，睇住個單車，踩單車嘅靚妹啊，嗱，分鐘你有乜8月15請我食月餅啊？超佢定點啊？超佢一揼一超佢，唉，睇路啊靚女，唉，收啲油啊，前面路口啊！仲搭冇路行啦，前面啦，一條頭一轉右啦嚇。嗱，你攞翻，你上車咁耐都未停過，我哋話自噪音，係啊，你試翻啊？咁我信得你過噶嘛，咁我肯定俾你開啦。如果俾我開嘅話，我仲過嚟試咩車整咩車啫？都聽唔到，你唔好嘈咁大聲得冇？你啊慢慢開咁冇辦法，我職業病嚟啊嘛，我以前做咗10幾年嘅教練啦。咁我講兩句啫，你點做老細啊你啊？你唔好嘈，你又話試噪音，屌你上車咁耐都未停。嗱，唔好黐咁邊啊！嗱，隔離啊啲石頭嚟㗎，我部車鐵㗎咋，得人鏟上去啊！睇好啲前面啊！得我翻去等一陣間，你落車等我自己去試啊！
咁你唔係話你好犀利咁啊？整得幾廿年車，唔係你太嘈啦，上車都未停過包啊！你就話叫我試噪音啊？我叫你試下部車唔係試噪音。咁你試，你等我靜靜啲，我先試到咩問題？嗰啲上車都未停過。咁我落咗車，咁我點知呢部車咩問題啊？我就係唔知，我覺得佢有問題先俾你試嘅啫嘛。嗱，你喺啲故障燈都着晒啦。係啊，故障燈。嗱，你開住近燈，個遠燈都着埋啲嘛，盞燈啊，係嘛？係啊。得啦，我到時翻去檢查啦。頭先都聽唔到你上車未？咁你做乜唔過去啫？啊，啲後綠燈都冇着。睇住啊！部車轉翻陽直行啊！我做咗好多年教練嘅，我識噶呢啲嘢啊！唉，得啦，翻嚟先。如果你喺我手上學車啊，你咪要死狗屎啊你！